105萬就可以買到4層嘅別墅喎，係咪堅㗎？咁啊落住雨 ，Kio 都要嚟到呢個樓盤同大家去了解翻佢。冇錯啦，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板湖嘅普羅旺斯莊園啦。咁而家講到行聲嘅105萬買4層別墅咧，其實就係佢而家最細積嘅嗰個單位168方嘅嗰個單位啦。點解呢個樓盤嘅話咁受關注咧，會推得咁火爆咧？咁首先絕對係價錢啦，105萬買4層嘅別墅喎，100萬咧平時聽得多都係買洋房啦，但係而家咧呢度105萬就可以買到4層嘅一個別墅，價錢問題係真係好吸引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地段，板湖嘅話其實離我哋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如果揸車過去都係講緊半個鐘。如果你係翻香港嘅話，其實1個半鐘嘅時間一樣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㗎啦。咁去到我哋一個新中大橋，去到深圳咧，都係講緊40分鐘，所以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呢邊嘅環境啦，你可以見到佢係喺我哋嘅旗江河旁邊嘅。幾舒服啊！咁嘅一個光景，對於想買翻一套退休嘅一啲街坊嚟講嘅話，咁個位置係一定舒服嘅。咁第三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商業啦。我前邊呢度咧，大家見到嘅咧就係佢個別墅區啦。咁下邊嘅底商咧就全部都開晒嘅。咁喺呢度住，平時想喺下邊買下嘢啊，飲下咖啡啊，或者係茶餐廳啊，全部都有，而且都有埋1+1嘅新鮮超市。平時想喺屋企煮下嘢，樓下咧都可以買到㗎啦。而且佢係俾3大公園環繞嘅，所以佢個綠化同埋空氣各方面咧係非常之舒服嘅。總計105萬，咁首付嘅話都係講緊15萬嘅。咁你如果月供嘅話，每期都係3000零蚊，你走去買到一套4層嘅別墅係真係唔錯嘅。咁事不宜遲，而家即刻帶大家去到佢小區裏邊去睇下先。我而家咧就係佢嘅一個別墅嘅一個小區裏邊嘅，大家可以見得到。右手邊呢啲咧係望住我哋旗江河嗰邊嘅一個單位，其實望江咧其實會貴翻少少嘅，同埋佢中間嘅呢啲4連排咧，佢嘅戶型都會大翻啲，佢嘅總價咧都係去到200幾萬打上嘅。網上邊而家講緊105萬非常之火爆嘅嗰個戶型咧係167方嘅一個戶型嚟嘅。咁其實佢個位置咧就會喺我哋前邊嘅一個單邊位嘅位置嘅。咁佢個戶型首先會細翻少少，但係其實佢嘅實用率都好高㗎啦。最緊要總價而家只需要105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168方嘅一個別墅單位喎。而且你首付嘅話15萬就 OK， 月供講緊3000幾蚊就可以上到車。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去到佢嘅示範單位去睇一睇先。我而家咧就嚟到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示範單位一共就4層嘅，前邊可以見到啦，呢度係佢嘅入戶花園嚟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咁佢嘅1樓咧係做咗一個兒童嘅一個區域啦。咁如果屋企細路仔比較多嘅話，平時喺呢個位置咧就有足夠大嘅空間俾到你去使用嘅，包括呢邊啊都仲有位置俾你做到翻個書架，呢啲都完全夠使用。我哋而家去2樓睇一睇先。咁2樓嘅話，佢係做咗一個餐廳嘅位置嘅，呢邊咧就係一個會客嘅大廳啦。平時如果有朋友過嚟，可以喺呢度休息下都係冇問題嘅。正對住咧就係佢嘅一個陽台啦，陽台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大家可以見得到呢個戶型嘅佢個陽台係望住我哋旗江嘅一個江景嘅一個風景嚟嘅，視野係非常之好嘅。咁隔離嘅位置咧都仲有咁大塊地咧，可以幫你做到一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啦。大家可以見得到入翻嚟啦。咁呢邊嘅話就係佢嘅一個餐台位啦。餐台位嘅話都係長台啦，坐6至8個人都完全冇問題嘅。廚房嘅位置其實可以見得到，佢呢個廚房做得空間其實細咗啲啲嘅。如果你自己去設計咧，完全可以整到一個雙門嘅冰箱都冇問題。咁別墅嘅交付咧就全部都係無批交付，即係清水樓啦。設計方面咧，你都可以按照你自己一個喜歡去設計翻啦。咁都可以揾翻 Kio 呢邊，都係裝修方面一條龍服務都可以幫你打點好晒佢嘅。出到嚟呢邊嘅話就係佢嘅一個工位啦，工位咧都唔錯嘅，四四正正夠晒大啦。咁出到嚟呢邊嘅話，其實就係一個走廊嘅位置嘅。咁呢個走廊大家可以見得到啊。先我係1樓嘅時候咧，係前邊嘅花園咧，入戶花園喺呢度嘅。咁你如果隔離咧都可以行2樓上到嚟呢個位置，隔離都會預留翻佢換鞋嘅位置俾到你啦。咁入到嚟咧，我哋去睇翻佢嘅3樓先。咁3樓咧就2間房嘅，而且3樓嘅2間房都係帶埋套廁啦，一樣又有埋套廁俾你嘅，而且位置空間做埋個衣帽間都冇問題。
有埋我哋嘅露台啦，全部都係有齊配齊晒俾你嘅，所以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嘅。咁右手邊呢間房嘅話都係一樣，大家可以見得到嘅，空間都非常之大嘅，一樣帶埋我哋嘅露台。露台嗰度望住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門嘅位置嘅，跟住呢邊咧一樣都會有埋佢嘅一個衣帽間啦，有埋佢嘅一個洗手間俾到你嘅。最後咧就係我哋嘅4樓啦，4樓嘅話佢嘅一個主露台都會比2樓到3樓嘅主露台都會大好多，望住嘅都係我哋一個奇光嘅江景嚟嘅，而且係雙露台。呢邊嘅話就會預留翻佢嘅位置啦，呢度可以做翻你嘅衣帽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右手邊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嘅套廁啦，套廁係做咗雙星盤啦，咁夫妻喺度住嘅話就會空間夠晒用。呢邊嘅話其實你想擺翻個浴缸都完全夠晒用嘅。隔離咧都會有翻佢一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就唔係好大嘅，你都可以見到佢望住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呢一套咧係佢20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嘅，係望住我哋一個奇光江景嘅單位啦，咁佢價錢會高好多。啱先一路拍過嚟，大家都應該有見到有好多我哋嘅同行咧都過嚟呢度去拍呢個單位嘅，就係因為開發商咧佢推出咗一個單位168方，講緊105萬就可以買到，係總價105萬喎。咁你首付都係15萬，月供講緊3000幾蚊，你就可以買一套4層嘅一個別墅啦。嗰一套咧其實同呢一套嘅格局咧就差唔多嘅，但係佢冇做到一個示範單位，會細啲。佢係168方，呢個係200方嘅，但係嗰套咧佢贈送個空間位都係非常之大嘅。最緊要係你平時100萬只可以買到洋房，但係而家你100萬咧可以買到一個4層嘅別墅喎，邊度揾啊？係嘛？如果有興趣嘅街坊咧，可以攞起你嘅電話聯繫我，我哋有專車接送，隨時可以送你嚟實地睇樓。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